係咪好多人啊一食荔枝就上火呢？食幾粒都頂唔順喎，應該搭啲乜嘢啊先可以和翻呢？特別係夏天好中意食啲凍西瓜啊、冰奶茶嘅，嗰個小房子啊會唔會好寒啊？嗱，今年咧荔枝大豐收喎，你哋係咪食到驚呢？正所謂啊，一個荔枝三把火，食得多咪好似佢咁咯，成口一粒粒。但係識得搭咧，我哋女人嘅小房子啊，好中意噶。嗱，今日八姑咧教大家整翻個荔枝靚湯，準備半隻清遠雞，幾粒新疆大紅棗，河南焦作嘅淮山，主角咧就係湖南嘅雙玉竹啦。佢係姓梁嘅噃，搭埋啲荔枝一齊啊，先和翻噶嘛。玉竹咧，舊陣時啊又叫美人竹喎，佢入邊咧有豐富嘅多糖黏液，對我哋入邊水分嘅補充啊好緊要噶。但係玉竹咧，佢有分生曬同埋熟曬嘅喎。平時喺出邊見到嗰啲啊長條嘅好腍嗰啲咧，就係蒸熟先曬嘅。你都知啦，如果蒸過啊，入邊啲好嘢多多少少都會流失噶嘛。嗱，而呢一種咧就喺地嗰度掘出嚟，跟住生曬切片嘅，入邊嘅好嘢咧就保留得幾好啦。特別係個人啊，望落去巢咪掹，食少少好嘢都話興合合嘅，咁你就要識得揀啦。嗱，我哋最好咧就揀到湖南嘅雙玉竹，佢望落去咧係淡黃嘅，你用燈照下佢咧，佢會半透光嘅喎。你攞少少擺落口咧，照下佢啊，清清甜甜噶。用水浸過之後咧，佢啲黏液多好多，咁就為之靚啦。嗱，呢個幫大家切好嘅生曬玉竹咧，我就擺咗喺視頻嘅左下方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嗱，新鮮雞咧就唔使飛水嘅，我哋可以直接擺落去。紅棗咧就記得搣核喎，將啲玉竹同埋淮山擺埋落去，先煲佢40分鐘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處理下啲荔枝先嚇，因為荔枝後落嘅，先用清水洗乾淨嚇，再搣咗個皮同埋核去。嗱，40分鐘到啦，我哋擺埋啲荔枝落去，再煲多10分鐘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哇，飲落去啊，清甜到有荔枝嘅香味啊，仲有啊雞帶出嚟嘅鮮味，真係好正啊！煲完嗰啲玉竹同埋淮山啊，記得食埋佢啊！正所謂食得唔好嘥啊嘛，尤其係吹得多空調又中意食埋啲生冷嘢嘅，呢個視頻你要記得收藏啊！關注八姑，日日有靚湯。